家好，我係 Jessie 啊。今日咧，我會為大家預備3個示範俾大家睇嘅。咁首先咧，要準備嘅咧，第一個示範咧就係一張白紙啦，一個 BB cream， 一個 Renewal cream。咁我哋咧目的咧就係想做到一個Renewal cream 咧嘅防禦隔離嘅第3層皮膚嘅功效俾大家睇嘅。咁第二個示範咧，我哋就係示範嗰個藍光水嚇，我哋嘅活顏噴霧點樣可以防藍光啦，可以咧提拉同埋即係有光亮效果。用完之後最緊要 show 個防藍光嘅功效俾大家睇。咁第3咧，我哋咧就會做一個美白嘅示範啦。首先我哋會預備啲水啦，跟住咧就係碘酒啦，一個細樽啦，咁啊一個維斯美白，咁啊做一個示範。咁首先咧，我哋都要預備一個黑色嘅袋咧，就將呢啲產品咧就裝住晒喺裏面。咁每一樣都有佢個別嘅用途嘅。咁我而家咧就係做一個第一個示範俾大家睇。咁首先嚟講咧，我哋就用 BB cream 啦。BB cream 咧，我哋你知道咧，一搽上去就有光亮效果噶啦。咁咧就係一滴啦，就已經朝早咧就已經好好啦，有一個叫裸妝嘅功效。咁我哋咧平時我哋搽粉底啊、化妝啊，其實啲嘢都會食咗落皮膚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咧，哇好正嚟講咧，就有個叫 Renewal cream 修復隔離霜嚇，又稱我哋第3層皮膚嘅功效咧，咁佢咧就可以咧 show 俾大家睇啦。而家咁我哋咧就將呢個修護隔離霜咧搽咗落張紙度。嗱，你見到呢個 BB cream 已經滲晒啦。咁我哋呢個 BB cream 咧搽喺個面嗰度咧，你會見到啲咩咧？就係哇滲唔到落去啊！你睇下幾好，滲唔到落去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抹咗呢一個，哇，其實已經滲咗落去，抹唔甩㗎啦。咁我哋呢個 Renewal cream 你見到？哇！一抹咧已經好乾淨啦，呢笪位置。咁你睇下後面呢個咧，其實已經係滲晒落去嘅。咁但係我哋呢個咧係有個 Renewal cream 隔離咧，佢就冇滲到嘅嚇。咁呢個係我哋第一個示範啦，做咗俾大家睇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要做第2個示範俾大家睇。咁第2個示範咧講緊咧就係 show 緊呢個活顏噴霧藍光水嗰個威力啊嚇。咁其實市面上都冇一隻話真係你 Virtual Mask 就咁輕輕咁樣噴落塊面度。就有一個防藍光嘅 mask 係唔使洗嘅，咁佢又稱為 mask 中嘅 Hermes，mask 中嘅 Hermes。咁我哋要將呢個 mask 啦倒咗落個樽仔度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咧就即係將個藍光筆咧就可以準備啦，同埋一個黑色嘅袋。咁我哋咧見到咧呢個係有防藍光嘅功效啊嘛，你見到我哋呢個藍光水咧照咗落去之後咧，其實係唔穿底嘅。你見到呢個咧一照落去就穿底啦，呢個唔穿底，呢個穿底嚇。咁你就用個黑色嘅袋咧，就 show 到俾人睇嗰個即係防藍光嗰個功效。我哋已經輕輕一噴咧，成班阿太上油量幾十個，個個都係搽佢自己嘅防曬，但係個個都係黑咗幾日之後。咁但係唯獨咧即係我哋搽呢個藍光水嘅朋友咧，就完全係一樣咁光亮透白。咁見咗啲個個都話：哇！你支嘢咁好，一噴一噴就可以防藍光、防曬所有嗰啲即係黑啊，即係曬黑啊。咁啊，所以咧就好正啦呢件事。咁第3個示範咧，做俾大家睇咧，就係維 C 嚇。坊間有好多維 C 咧，淨係可以夜晚用，朝早唔用得。咁我哋呢個維 C咧就好 concentrate， 即係好集中同埋好有威力嘅。咁你見到嗱，呢個咧就係碘酒啦。咁碘酒咧，你知道咧，平時咧即係揩到衫咧，其實都洗唔甩嘅嚇。咁所以都係一啲氧化物嚟嘅嚇。你見到我哋呢個碘酒咧，即係其實就會將啲水污染咗，變咗色啦。咁我哋咧只不過要加一小滴維 C 咧就已經有一個係啦 magic 嘅反應出嚟啦。咁你見到已經白晒㗎啦，就算我加1樽水嘅效果都係一樣。我呢個咧就要成支倒晒落去咧，個效果都係一樣嘅。咁啊，所以咧我哋再加啲碘酒落去睇睇，都係一 shake 就白晒啦。咁見到我哋呢個美白功效咧，真係不容置疑㗎。即係你搽喺塊面度咧，就會美白光亮啦，將啲斑咧都淡咗啦，同埋咧即係有個提拉啊，同埋咧係滋潤嘅效果。呢個維 C。咁我哋咧就建議咧，我哋一定要啦，用咗基礎7日，跟住咧就可以種轉啦。咁種轉咧打通個管道之後卸咗轉7日，就可以加維 C 同埋50種肽嘅多肽霜。今日我嘅示範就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 ，Thank you。